出發，有2層嘅，我哋先行地下嗰層先。呢度上係2樓，另外嗰邊都上得。有食嘢嘅咧，買電話嘅萬力，呢個係座位，一直行。健威坊有759快餐店，賣健康食品嘅西餅，日本食買68送18，呢個米線嘅大盞華傑豐澤，右邊係洗手間，一直行。直日就係商場，韓國商場。我哋上返上邊，電梯壞咗，要慢慢行，行返上1樓。壞咗電梯。好，呢個另外一個出口嚟嘅，我哋再行一次上邊，而家行1樓，小鋪頭，右邊大超市，賣女裝，呢個集賣3萬。有食嘢嘅，呢邊賣公仔，呢邊係食嘢嘅。幾多人啊？放工時間未有吉鋪，食雞丸、眼鏡鋪。健康食品我都需要，好多人需要。呢個又係健康食品，好多人買嘅。呢間賣電話嘅，呢間賣辣嘢嘅喎，四川嘅，新開嘅。呢個就美容眼鏡鋪，食去嘅領域賣電話嘅，左邊一間剪髮，右邊呢做美容同埋櫃員機。因為天橋頭先行到過去對面，我係落返出去電梯出口，就我哋頭先入嚟嗰度。即係呢個門口入嚟嘅，望下右手邊先。我哋頭先行過呢度，飛行。呢個國際鋪，好，喺嚟出返去。